OK，咁我想講嘅係即係 personal development 啦。咁其實我用呢樣嘢嚟到講呢個spirituality 啦，可能叫靈命啊，或者係屬靈嗰方面嘅嘢，甚至係聖靈。咁我簡單介紹自己，我係讀緊哲學啦。咁我係 PhD 嘅哲學生喺中大係啦，我叫張維樂 Ray 係啦。咁大概我會講少少聖經裏邊講聖靈啦，跟住講即係其實你如果有跟住阿陳博士嘅課堂都講嗰啲學習理論learning theory 啦，咁我會講少 learning 嘅嘢。咁growth 同 development 啦，即係成長同埋呢個發展咧，我都會講少少啦。咁同埋跟住之後納入靈性，因為我做嘅嘅研究咧係用一啲叫 formal 啦形式嘅理論咧，你可以同電腦差唔多嘅嘢嚟到去睇人嘅行為。咁呢個哲學裏邊係有啲 modeling 嘅，咁我擺翻落心理學，甚至擺喺屬靈嗰度咧。咁呢個係我少少嘅分享啦。咁即係首先呢個啦，你話我哋大家都識㗎啦，聖靈嘅果子。咁我 underline 咗一句就係讀一讀啦。聖靈嘅果子就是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和、節制。咁呢個係個 outcome 啦，即係話我當係有聖靈嘅進駐之後嘅 outcome 個 output 啦 outcome manifestation 啦，即係個。係點樣展現出嚟咧？咁耶穌就喺得 underline 一句咧，喺約翰福音講過就係風隨着意思吹，你聽見風的聲音，卻不知道是從哪裏來，往哪裏去。凡從聖靈生的也是如此，即係嗰種好似捉唔到好唔 tangible， 但係要喺個 process 裏邊去改變我哋個 processing 啦。咁係個 manifestation 聖靈嘅 manifestation。咁我用少少即係cognitive psychology 嘅嘢啦，即係呢個我講 under determination，即係話。你 fixate 望住呢樣嘢之後咧，你望住 neck cube 啦，咁我會問究竟你係望緊係上面即係右上角個三角形係向前啦，向外啊，定係右左下角個三角形向外？呢個 under determination 即係話你 fixate 你嘅 perceptual input 咧，其實你係會有唔同嘅嘅 experience 啊嘛，即係 input under determine 一啲嘢，即係我哋會有少少叫話有個空間咧，我哋。人係有個即係我想講係自由意志啦。咁當然呢個用 perception 嚟講咧，就少啲人咁講嘅。咁由你 input under determine output 同埋咧呢個，如果你哋對心理學有啲認識都會知道啦，即係個Stroop test Stroop task 嚇。即係如果我讀個顏色讀個字嘅顏色，你可以我第一行左邊嗰行啦，就話紅黃藍綠黃藍，跟住第二行咧我就要讀黃藍。紅綠你自己試下啦，呢個會有個 competition 嘅，即係我會有兩邊，一邊係個顏色同埋個字嘅意思咧，會 compete 搞到我講嘢慢咗嘅。咁你話心理學上由 input under determine 你哋嘅一啲嘢啦，同埋你想 output 嗰陣時嗰啲嘢咧，會有個 competition 咧。即係我想由呢樣嘢帶出咧，我哋例如我哋嘅喺我哋嘅靈命嘅嘅成長啦，或者我用一啲叫做唔係屬靈嘅嘢嘅，純粹你話平時啲人跑步咧，你用 learning theory， 你跑步會痛噶嘛，即係 muscle pain， 你即係 lactic acid 嘅聚積係會令到你痛嘅。但係我哋唔會因為痛而停噶嘛，唔會痛啊，因為通常你例如隻手掂到啲火啊，你會縮手噶嘛，痛係會令你停嘅。即係一個好簡單 learning theory， 甚至去 operant conditioning 會係有講呢啲嘢啦。但係我哋痛咧，跑步嘅痛咧係唔會令到我哋停嘅喎，我哋反而係有我哋個 personal effort 啦嚟到去 overcome。我哋嘅即係如果你話痛啊，嗰啲叫 negative reinforcer 咧，即係 reinforcer 去做少啲嘅嘢。你係我哋嘅個人嘅努力咧嘅 effort 咧係可以 overcome 呢啲嘢嘅。咁搞掂啦，咁我哋會有個好開心啊，或者一個成就感啦。即係你話呢個 reward 咧，通常有啲人就做完運動，你食啲甜嘢咁樣嚟到獎勵自己。但我講嘅就係你唔使食嗰啲甜嘢嘅，你純粹做咗嗰樣嘢咧，都有個 reward 嘅，從而你自己做啲想做嘅嘢咧，會 consolidate 一啲。good habit through commission of right act， 即係做啲正確嘅嘢咧，係會 develop 咗一啲好嘅習慣啦。你之前有個教授梁教授都講到係 associative learning， 即係喺brain 喺個 neural 嘅層面都會你個neural connectivity 會改變啦。negative 嚟啦，咁你話除咗去做啲難做嘅嘢，仲有啲就叫戒甩一啲難戒甩嘅嘢啊嘛，即係例如想毒癮啦，你都聽過呢個福音戒毒啊。咁因為我哋個腦嘅 connectivity 變咗啦，就令到我哋會成日好想去吸毒咁樣，即係成日諗住啊，或者想去吸毒。但係你自己去決定唔再做呢啲嘢，因為其實吸毒係 positive reinforcement，咁你好舒服啊，或者好開心啊 ecstasy 啊，嗰
嗰啲嘢係令到你好想去做嘅，但係你自己決定唔要呢啲嘢嘅話咧，係即係當然即係我唔用神嚟到講住先啦，即係呢個決定係可以令到你例如成功去壓制咗自己慾望咧，你會都有個成就感噶嘛。呢啲都係會令到你由唔再做錯誤嘅嘢咧，就會令到你嘅壞習慣會越嚟越少。咁呢啲係當然我仲未引入到聖靈啦，但係只不過係我哋喺心理學上，你話呢啲嘅 phenomenon 我哋係 observe 到嘅。咁同埋係有啲學習嘅理論，同埋加多少少唔係純粹 external 嘅 stimuli， 唔係話你做錯嘢我打你或者你做啱嘢俾啲甜嘅嘢你食，唔係咁樣嘅，係自己嘅自發嘅呢種出自你話內在定外在，你話個聖靈係外定內都好啦，嗰種來自自己嘅嘢咧，就係我想帶出嘅。因為你例如講我哋old self 啦，舊我啦，咁我都讀一讀個聖經章節啦，舊我啊，凡屬基督耶穌的人，是已經把肉體與肉體的邪情私慾同釘在十字架上了。我們若靠着聖靈而活，也要靠着聖靈行事。咁即係舊我嘅，你話吸毒啦，即係好即係嚴重少少嘅 case。我哋日常生活都好多啲舊我嘅嘢，我哋放低佢，我哋反而係決定跟隨主嗰種嘅決定啦，即係嗰種嘅 determination 嗰種嘅決心咧，同埋聖靈嘅幫助嘅帶領咧，係可以令我哋放低即係當然你話佢放低舊我唔係一下就放低晒啦，都有舊嘅壞習慣係咪？咁我哋就要慢慢去進步啦。咁呢個講新我啦，咁我即係將個 underline 到以弗所書嘅讀出嚟啦。你們要把自己的心志更新，並且穿上新我，這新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做的，有從真理來的公義和聖潔。好啦，咁差唔多噶啦。咁由呢扎嘢，我想講嘅就係，因為其實你會睇到咧 input 啦，即係我哋眼前見到嘅嘢啊，即係或者身體嘅感覺都好啦。你話input 就會令你有可能有一紮嘅 output 啦。咁呢個例如你一個 cube 頭先第一個 cube，你會望呢樣或者嗰樣，或者你係啦，即係個 disposition 咧係令到有更加大可能做某啲嘢啦。Personal growth 咧就係當你喺同樣嘅處境有同樣嘅 input 嘅時候咧，有啲好啲嘅 output 啊嘛，即係話你以前叫戒毒之前啦，有啲毒喺隔離咧，你好容易會即刻去攞嚟食嘅。但係你有個 growth 有個成長之後，你就冇咁容易去攞啦。咁personal development 咧呢個叫做發展咧，就令到你更加識得去學習啊。因為你純粹某一刻令到有啲嘢喺隔離吸引你，你唔去攞少啲啦。呢個係少少嘅學習。但係喺更加新嘅處境，你都學習得更好嘅時候咧，咁即係我會用呢樣 learn to be better 同埋 learning to learn better 咧嚟到去講 growth 同 development。咁呢個我背後有啲形式嘅嘢啦，不過呢個就會比較麻煩少少，所以我就冇分享喺度。但係呢個係應用翻背後一啲嘢嘅。好啦，咁再即係開段聖經啦，呢個spiritual transformation 啦，呢個羅馬書嘅好大家都熟噶啦。不要效法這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上帝的良善、純全、可喜悅的旨意。咁呢個當然你話愛嘅世界嘅啲乜嘢啊？咁可能你話用財主個古仔就講你啲金錢啊，或者可能甚至其他嘅權力啊，好多呢啲眷戀喺世上嘅嘢，我哋放低個舊我嚟到去達成個新我哋要承認舊我係有個 addiction 嘅，甚至你唔好用 addiction 嚟講。用其他方法嚟講咧，係會令到我哋放低唔到嘅，但係聖靈係幫到我哋咯。咁變咗由一個叫 spirituality theory of personal growth，即係我講點樣人係個人嘅發展啦，又用一個spirituality 嘅方法，用靈性嚟到去講個人發展啦。我再用基督教嚟到講個靈性咧，咁咪會有個叫Holy Spirit 嘅一個聖靈嘅解釋人點樣成長啦。咁當然。我因為其實我最成個 talk 係 spirituality of development 啊嘛，就其實係可以係宗教係 neutral 嘅，從而我哋由呢個 psychology 嘅問題。突然間變到咁啊？sorry。從而我可以由一個 psychology 嘅問題咧嚟到去問翻，如果冇神嘅話，嗰啲人做唔做到嗰啲嘢咧？即係因為可能有啲叫做好世俗嘅人會覺得冇嘢係神聖嘅。從而所謂我哋係見到啲基督徒有靈命嘅成長，我哋睇到，但係可能佢只不過係佢覺得有嘢幫佢嘅啫，佢好樂觀啊，佢祈禱以為有人聽佢講嘢，跟住佢就話即係可以有啲人會喺心理學上可能會有啲人咁講噶嘛。從而呢
呢個 formalize 咗呢樣嘢之後，可以問一個問題，會唔會上帝只不過個 placebo？咁當然我哋大家會有個答案啦。只不過你問到呢個問題，其實會令到自己更加理解個我哋嘅宗教啦，用科學上面、心理上理解。如果你話上帝只不過 placebo 嘅話，咁即係原來上帝唔存在，我哋覺得佢存在都好有喜樂啊嗰啲嘢，原來全部係自己覺得嘅啫。咁即係呢啲會問到個問題咯。你話係咪咁樣都得咧？定係冇嘅？你就唔會話你以為有就會幫到你嘅。咁呢啲我會係從而我想問到嘅問題咯。係啦，咁就呢個嚟啦。係啦，咁係咁多啦。多謝大家。